個經濟冇人知道點啊！就算出年好，可能後年壞。咁你最重要嘅就係話，以前財政司講句嗱，呢個發音大家聽清楚啊，係授人以魚，不是授人以漁啊！咦，呢個音點分啊咁？嗱，你俾條魚佢，咁咪食咗呢餐，咁咪下一餐咪又攤嚟手板問嚟攞咯。授人以漁就係釣魚嘅即係 fishing 漁民嘅一種做法。咁如果佢能夠做到 fishing 釣到魚啦，咁咪有飯食咯。咁所以咧，最緊要咧就係話咧，教到個細路仔咧係識揾錢。咁揾錢即係咩？做生意咧。好，挨年近晚啦，咁無論你係用西歷新年啊定農曆新年啊，咁我哋嘅客戶啊，或者我哋嘅學生啊、學生家長啊，咁你知我哋啲學生啦，即係最少都講緊30-40歲嗰啲企業家啦，咁學生家長有啲可能60-70歲啦，咁會走嚟問一個我最唔中意答嘅問題，個問題係咩咧？出年啲經濟點啊咁？咁我寫咗25年信報，我從來都唔肯寫經濟。點解咧？經濟係個大圍嘅事。咁所有企業其實佢專注自己嗰個小宇宙啫，佢唔使注意大圍。咁有時大圍好，佢唔好；有時大圍唔好，佢好。咁但係去到今年咧，我覺得又冇理由唔答少少嘅。咁今年點答咧？咁大家咧第一件事，香港人最中意講地產啦。咁地產咧就有一派跳出嚟話唱好，出年就會上啦，點。有一派就話梗係繼續向下跌啦。好啦，咁但係咧喺另一個環節咧，差唔多冇分歧嘅，就係講緊零售市場。哇，零售市場尤其做到飲食咧，個個都話死啦。咁今年火燭一鋪之後咧，本來訂晒嗰啲宴會咧都退埋票，咁啊死得更慘，幾乎咧就冇人話會生噶啦。嗱，咁喺咁嘅狀態之下，我面對緊我個群眾嘅時候，我又或者我個小眾嘅時候，我又應該點樣答咧？咁我首先賣個關子先。我突然間個腦咧就走咗去一套而家叫古代電影啦。嗰套電影就係周星馳嘅《武狀元蘇乞兒》。咁我呢套電影咧好有記憶，因為點解咧？我睇呢套電影嘅時候，我仲喺電影院入邊睇嘅。咁當時咧仲發生咗一件特別嘅事，就係點咧？因為我坐間電影院咧應該係皇后嚟嘅，咁我坐嘅某個嘅第一排咧，即係前面仲有個小欄山嘅，咁我就坐喺好中間啊！好中間嘅時候咧，突然間人有三急，咁人有三急咁啊點啊？我行呢邊我又騷擾住人，行嗰邊我又騷擾住人，要人打開啲腳，咁於是咧我就嚟一個咧半蜈蚣彈咧。就彈出去，居然人睇到我個蜈蚣彈咧拍手，話哇好犀利喎咁，可能我就睇咗套戲感染到，我做到個小嘅蜈蚣彈。嗱咁呢個咧唔係最重要嘅記憶，最重要嘅大眾記憶係咩咧？其實就係阿周星馳同吳孟達吳孟達做個老豆兩父子，就好似挨咗喺度。咁跟住咧，應該就吳孟達話：不如我哋打跛自己隻腳啊！打跛咗，橫掂我哋啲錢都使唔晒啦，就打跛咗唔使做啊咁。咁我好記得咧，我有一個同學咧，呢個人物咧叫狼王啊。咁我哋遲啲介紹佢呢個狼王嘅人物咧，喺《經濟日報》信報都跟咗我30年噶啦。咁佢係冇翻去行畢業典禮嘅中學。咁個理由係咩咧？佢原來話咧。佢希望咧就揾兩個美女，兩個美女咧就不能太矮，要高少少高。咁仲有嘅就係話，即係要胸前偉大嘅。咁點解要咁樣啊？就好方便咧，就扶住佢嘅時候，隻手梗係晾喺某個唔正常嘅部位咧，然後咧就拖住對腳咁行畢業禮。咁好可惜呢件事冇發生到。咁因為咧佢揾唔到嗰兩個美女。咁翻嚟我哋嘅現實社會啦。咁呢個打跛隻腳有一件咩事咧？咁樣咁其實我哋好多嘅上一代咧都頗為富裕嘅，咁佢哋咧已經累積咗一定嘅財富，咁其實佢哋係餓唔死嘅，咁於是佢哋亦都可能做多啲嘢咧，就買咗啲樓啊，做咗其他嘢俾個仔女咧，
咁但係咧，其實佢哋呢個行為咧，佢哋可能咧就係另類打跛咗佢個仔女隻腳。咁我記得有一次咧，某隻龜苓膏咧嘅老闆咧就約我食飯，向我問及傳承嘅嘢。咁佢個仔咧喺度好唔耐煩，佢個仔係個會計師嚟嘅。咁原來佢做咩咧？佢就話：我唔好講咁耐啊，阻住佢爸爸帶佢睇樓，因為佢爸爸帶佢睇樓睇啱咗，又買多一間俾佢。咁其實呢啲行為咧就係打跛個細路隻腳。咁我覺得咧，今時今日最重要嘅信息就係話個經濟冇人知道點啊，就算出年好，可能後年壞。咁你最重要嘅就係話，以前財政司講句嗱，呢個發音大家聽清楚啊，係授人以魚，不是授人以漁啊！咦，呢個音點分啊？咁嗱，你俾條魚佢，咁咪食咗呢餐，咁咪下一餐咪又攤嚟手板問嚟攞咯。授人以漁就係釣魚嘅即係 fishing 漁民嘅一種做法。咁如果佢能夠做到 fishing 釣到魚啦，咁咪有飯食咯。咁所以咧，最緊要咧就係話咧，教到個細路仔咧係識揾錢。咁揾錢即係咩？做生意咧。嗱，咁做生意其實我哋中國咧出嘅商人係唔多嘅。咁商人嘅典範咧，就當然係我哋嘅陶朱公咧，即係范蠡啦。咁范蠡出名咧就係一個叫三聚三散佢嘅家財。嗱，咁今時今日咧，我哋要做啲咩咧？咁其實過咗世嘅太興老闆咧，佢係做咗呢件事嘅。佢雖然過世得比較早，令人覺得有啲可惜，但係咧江湖傳聞咧，佢有一樣嘢做得非常之好嘅，即係話佢開咗好多間唔同嘅餐廳，或者俾佢個仔開咗好多唔同嘅餐廳，經歷過無數嘅失敗，然後佢個細路咧就可以今時今日就算爸爸行咗咧，都應該可以擔大旗。咁所以有散先至有聚。咁今日咧，我哋亦都應該提倡嘅話，如果我哋喺一個所謂 1.5 代，咩叫 1.5 代啊？一代咪一代，二代咪二代咯，唔係啱啱喺個傳承啊財富中間叫 1.5 代啦。我哋就係要散財俾佢去失敗，去學習。咁係咪一定失敗啊？咁嗱，當然如果做 start up 即係做初創，梗係失敗率好高啦。做風投私募，亦都係失敗率好高啦。如果覺得自己好有型，去做私募越做越大啊，好似鄭志剛咁樣咧，個失敗就更加天文數字啦。咁甚至就算初期成功，後期跟唔到啲資本，都係失敗咧，因為你冇錢跟啊嘛，好似啲話事啤咁樣。好啦，咁應該點做咧？咁其實而家咧，矽谷咧就係有一個新嘅名堂，呢個名堂咧叫 ETA。ETA 係乜嘢啊？唔係 Estimated Time Arrival， 係 Enterprising Through Acquisition， 即係話用收購嚟做生意。點樣用收購嚟做生意啊？咁嗱，因為如果個細路仔你梗係去資助佢做 start up 啦。咁其實矽谷咧已經好多咧，其實個老二啊、老三啊，即係公司嗰個已經成功咗啦，幫佢老闆啦，又幫夠皮啦。因為啲老闆咧好難捱，佢都想出嚟自立門戶啦。好啦。咁佢既然有咁嘅成功經驗咧，你叫佢由零開始做起咧，其實大家都互相浪費。於是咧就話：喂，後生仔或者中年人，你有咩成功啊？我成功喺呢個範疇咁樣飲食咁樣舉例。咁於是資金咪去支持佢，去買一啲飲食翻嚟，或者買一啲佢識嘅 area 翻嚟咯。咁呢種咧就係叫 ETA 嘅投資，或者 ETA 嘅發展方法。咁但係嚟到亞洲，我哋可以點做啊？嚟到亞洲咧，我哋可以叫啲二代咧，就話你有冇做過少少生意啊？你有冇少少成功啊？咁於是你有冇興趣嘅範疇啊？我幫你 ETA 啦，我幫你買一啲生意翻嚟啦，等你去管啦。咁甚至如果你唔係好有經驗，我借個 CEO 俾你啦。咁變咗咧，呢個失敗率咧就可以減低啦。喂，其實咁可能唔好嘅喎。點解我哋唔揼石仔啊？我哋唔自己開好多間啊！喂，好似太興咁，我哋咪開好多咁咪得咯。嗱，呢個世界咧有一個叫環球成功率。咁個環球成功率係咩咧？你揾4個人又好，你做4樣嘢又好，通常咧就只有1樣嘢成功嘅啫。咁好啦，咁其實咧你就要另外3樣嘢輸咗。咁你如果用一個所謂叫做標嘅方法去建立嘅方法，即係好似
開餐廳，開4種餐廳咁，你要輸3次，咁輸3次先至會有贏1次，個數係咁計啦，咁要時間㗎喎。咁現代人就唔等得嘅，現代人就冇興趣等嘅，咁倒不如咧就我哋用 ETA 嘅方法咧，就即刻買一件嘢翻嚟。咁如果嗰件嘢本身已經係成功過，咩叫成功啊？超過咗個 break even point， 即係話已經唔再蝕錢㗎啦。咁我哋一支錢落去，佢咪會飛咯啊！咁但係千祈唔好調轉咗一樣嘢嗱，好多人咧喺收購裏面咧失敗係咩咧？辦公司醫生。咩叫辦公司醫生啊？哦，隔離嗰間冧咗啊，嗰個行冧咗啊，譬如以前嗰個餅店咁樣啊，我哋走去佢失敗，我就會成功嘅咁。你唔知佢有幾失敗嘅，你行入去啊，以為你可以救翻佢，結果救唔到咧，你自己咧都跌埋落海。咁就所以千祈唔好辦公司醫生。如果中意我哋條片，就訂閱我哋私商授受啦。若果撳埋個鐘仔呢，我哋逢有新片呢，都會即時通知你嘅。下條片再見啦。